歡迎大家出席今日嘅講座啦。今日嘅題目咧係關於慈悲與慈心，在困境中尋找安穩同埋希望嘅。今日嘅節目咧，我哋將會錄影，到時會擺翻喺大學嘅心理學系嘅網站上面嘅。如果你哋覺得適合嘅咧，可以開鏡頭或者唔開鏡頭都得嘅。咁啊，火災事故咧已經發生咗2個禮拜多啲啦喎，唔知大家由第一日開始知道消息，到今日咧，你哋經歷過啲咩壓力嘅反應呢？可能係情緒方面、身體反應，或者自己嘅行為、思想方面咧，你靜一靜諗一諗啊，由第一日到呢家咧，你曾經經歷過啲咩壓力反應呢？或者諗下就係由第一日我嘅情緒到今日有冇啲咩唔同啊？我相信咧，我哋香港人咧或多或少咧都經歷過啲唔同嘅反應嘅。譬如我哋可能情緒方面咧，第一日知道會覺得好驚啊、好緊張、有焦慮，或者情緒咧比較波動嘅。而身體反應方面咧，可能我哋嘅心跳會加快，或者覺得呼吸困難、失眠、冇胃口等等。咁至於行為方面咧，可能會有啲社交逃避啊，或者有啲本來有興趣做嘅咧，再冇興趣啦，坐立不安等等。咁至於思想方面咧，就可能個腦海度咧，成日浮現翻一啲影像啊、一啲新聞，或者發夢嘅時候咧，都出現翻嗰啲景象都未定嘅。我想講咧，呢啲反應咧都係正常㗎。通常遇到啲重大壓力事故咧，我哋嘅身體或者我哋嘅心理咧都有啲唔同嘅反應。咁通常都係維持一段時間啦，隨住時間過咧都會慢慢減退嘅。都係屬於正常嘅。咁但係如果發現呢啲情況咧持續好耐啊，甚至乎影響你嘅自己嘅生活啊、平常嘅生活等等咧，就可能需要尋求專業支援啦。咁我想問大家喎，頭先講壓力反應咧都有唔同嘅範疇，你覺得邊一個反應咧係最快出現咧？情緒方面、身體方面、行為定係思想咧？有啲講法就係話咧，其實我哋身體咧係最快出反應嘅，而身體嘅反應咧係最老實，係唔會講大話嘅喎。點樣面對自己嘅壓力咧？最簡單嘅方法咧，亦最直接就係嘗試去明白、去理解究竟啲情緒反應、壓力反應點解會咁樣嘅咧？大家都聽過一個身體我哋嘅啲反應咧，有唔同嘅狀態嘅，一係就係戰鬥，一係就係逃避，一係就係凍結 （fight、flight 或者 freeze）。其實我哋嘅身體咧，我哋都承載咗就係我哋祖先以前嘅年代咧，佢哋活喺一個野外嘅地方啦，每日都面對緊咧就係啲生命嘅一啲威脅嘅，日日遇住啲野獸啊、獅子、老虎，咁為咗保護我哋自己生存嘅機會咧，一係就係我哋嘅身體嘅狀況進入戰鬥嘅狀態，一係就係逃避嘅狀態，或者凍結嘅狀態，咩都唔做。希望咧減少觸動到啲野外動物啊，襲擊我哋嘅機會。你見到呢幅圖咧，見到就係原來我人咧個身體個機制咧有3種嘅狀態，最高咧就係一個過高嘅反應，就係當我哋好驚、好緊張嘅時候咧，進入戰鬥嘅狀態或者逃避嘅狀態，咁呢個就叫過高反應。最低嗰個咧調翻轉話，就我哋嘅反應咧係好低嘅。我哋嘅 energy level 好低嘅，通常呢個狀況咧就好似一部機 shut down 咗，斷晒勢，咁覺得好無力嘅、好無助嘅，或者好沉鬱嘅狀態。而最理想嘅狀態咧就係中間，我哋叫做容納之窗。咁喺呢個狀態入邊咧，我哋會點咧？就係會覺得自己係覺得安穩嘅，我哋能夠用我哋嘅理性咧去面對困境，去解決問題嘅。呢個容納之窗就係最好嘅狀況。當我面對壓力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活用自己嘅內在資源去應對出邊嘅挑戰。我想問大家，當你緊張、好驚慌、好焦慮嘅時候咧，你會做啲咩幫自己安住落嚟啊？以後嘅時間咧，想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練習。如果你發覺自己處於一個好焦慮啊、好緊張，好似一幅圖就係一個過高反應嘅時候咧，點樣回落去容納之窗嗰度？方法好簡單㗎咋，呢個咧就叫接地練習 （grounding exercise）。
咁啊，呢個方法咧就係用我哋嘅感官啦，我哋嘅身體，我哋嘅思維咧，翻嚟此時此刻。咁研究發現咧，就係用呢個方法都好有效咧，幫我哋減輕我哋嘅焦慮、恐慌，或者有啲人可能患上焦慮症啊、PTSD 啊、失眠狀況咧，都有改善嘅作用嘅。係嘛？其中一個練習咧好簡單，就係叫做五感接地法。咁不如我哋大家一齊做一做啊！你就留意下咧，你喺你嘅附近嘅地方揾五樣嘢係唔同嘅顏色，你可唔可以數到喺你周圍身邊嘅環境有邊五樣嘢有唔同嘅顏色嘅咧？當你數完五樣嘢你睇到嘅嘢之外咧，就試下摸一摸你周圍身邊四件物品，佢有唔同嘅質感嘅。你試下摸一摸個感覺係點嘅？可能你張凳，或者你張台，或者你條褲、你條裙、你件衫，或者你嘅頭髮，試下揀四樣唔同嘅物品去摸一摸，試下感受下呢一刻呢啲物品嘅質感係點嘅。然後第三個咧就係試下可唔可以聽一聽呢一刻你聽到邊三種唔同嘅聲音喺你附近出現咧？可能聽到我嘅聲音啦，聽到自己嘅呼吸聲，或者聽到你屋企嘅冷氣機附近嘅聲音、環境嘅聲音。然後去到第二啦，試下聞一聞咧，附近聞到啲咩味道咧？如果你發覺附近冇乜特別強烈嘅味道喎，你就感受下今日嘅天氣啊。當你吸氣嘅時候咧，試下感受下今日嘅氣溫係乾啦定係濕嘅？你覺得今日嘅溫度係暖啦定係涼嘅咧？然後最尾咧就係第一啦，就係試下感受下呢間後巷嘅味道。如果今日啱啱你食完你嘅 lunch 午餐嘅話咧，試下感受下呢一刻你嘅後巷有啲咩味道係喺度嘅。當你感受下呢五官帶嚟嘅啲感覺，我哋就不知不覺咧翻嚟此時此刻。咁呢個練習咧都好有效咧，就係當我哋覺得好焦慮啊、好緊張嘅時候咧，點樣翻嚟呢一刻，等自己咧冇咁多焦慮、咁多嘢擔心嘅。而另一個問題咧就係有啲人會覺得啊，發生火災之後咧，瞓覺瞓得麻麻地啊，個腦咧好多嘢諗。咁的而且確咧就係我哋失眠嘅時候咧，我哋嘅腦海咧都係唔係好平靜嘅喎，好多雜念嘅，好多憂慮嘅，好多嘢擔心嘅，都令到我哋瞓覺瞓得麻麻地。咁有啲咩方法咧可以改善我哋嘅睡眠嘅狀況咧？其中一個好有效嘅練習咧，就叫做身體掃描。咁不如我哋都一齊做呢個練習啊！如果你覺得適合嘅話咧，可以揀個位置，自己舒服嘅，可以坐喺度做又得，或者瞓喺度做都得嘅。咁啊，如果你覺得適合嘅話咧，可以慢慢合埋雙眼，然後試下感受下你雙腳接觸地下嘅感覺。平時我哋行好多路啦，試下感受下咧呢一刻雙腳接觸地下嘅感覺係點嘅？然後慢慢將你嘅注意咧去到你嘅小腿嗰度，試下感受下小腿呢一刻有咩感覺啦。然後慢慢去到你嘅膝頭哥。平時我哋做好多運動，行好多路，你有冇照顧下你自己嘅膝頭咧？淨係帶住好奇心，留意呢一刻啊，你個膝頭有啲咩感覺啦？然後慢慢再去到我哋嘅大腿嗰度，淨係感受下咧，大腿接觸張凳嘅感覺，或者接觸地面又好，張床又好嘅感覺係點嘅？你嘅身體接觸張凳嘅感覺係點嘅咧？然後慢慢將你嘅注意咧去到個腹部，淨係感受下吸氣嘅時候，腹部慢慢升起；呼氣嘅時候咧，慢慢放翻鬆落嚟。一吸
一呼，然後去到我哋嘅胸口啦，淨係感受下呢一刻你嘅胸口嘅感覺又係點嘅？吸氣嘅時候擴張，呼氣嘅時候咧，慢慢放翻鬆落嚟。然後將你嘅注意去到我哋嘅背部，試下感受下呢一刻你嘅背部、你嘅 lower back 嘅感覺係點嘅？平時我哋可能用好多時間咧坐喺張凳嗰度，試下關心下、留意下呢一刻你背部嘅下部分嘅肌肉嘅感覺又係點嘅？然後將我哋嘅注意咧去到我哋嘅肩膊、我哋背部後邊嘅地方、上膊頭、我哋嘅肩頸位置。有時我哋緊張、壓力大嘅時候咧，啲肩頸嘅位置咧特別繃緊嘅喎。你成日帶住好奇心，留意呢一刻你嘅肩頸部分嘅肌肉今日嘅狀態又係點嘅？然後慢慢咧將我哋嘅注意去到我哋嘅雙臂，即係感受下我哋嘅雙臂嘅感覺，去到我哋嘅雙手、手掌、手指，然後感受下呢一刻你嘅手掌、手指有啲咩感覺啊？然後慢慢將你注意咧去到我哋嘅面部，我哋平時生活咧好多時都有唔同嘅情緒，而我哋嘅面部嘅肌肉咧都可能儲存咗我哋嘅啲感受噶喎。而家試下帶住好奇心去關懷下自己嘅面部嘅肌肉啊，有邊部分你覺得特別放鬆或者比較繃緊嘅？你唔需要刻意改變呢個狀態㗎，純粹留心關心下呢一刻你面部嘅感覺係點嘅咧？然後試下關心下你整個嘅頭部、你嘅額頭、你嘅頭髮、你頭嘅後邊呢一刻嘅感覺係點嘅？然後將我哋嘅注意咧擴展到成個身體，即係留意下呢一刻整個嘅身體，由腳到身、雙手、我哋嘅頭，呢一刻個感覺又係點嘅？呢個身體掃描練習咧就嚟完啦，你可以欣賞自己，如果少少時間咧照顧自己嘅身體。如果你覺得適合嘅話咧，可以慢慢張開雙眼，再次翻返嚟呢一刻我哋嘅地方，呢間房嗰度。咁啊，大家頭先做完呢個好簡單嘅一個短版啲嘅身體掃描啦，你有冇留意咧？呢個身體掃描咧，我哋唔係由頭掃到隻腳度喎，而係由隻腳開始掃起先。你估點解咧？原來咁樣設計咧都有背後一個智慧喺度㗎。因為咧，通常我哋好多煩惱啊、好緊張、好焦慮咧，我哋身體邊部分咧特別活躍嘅咧，其實就係我哋嘅頭部啊，因為好多嘢諗啊，好多嘢煩啊，咁所以身體上面一開始嘅時候咧，就係將我哋注意力拉到咁遠得咁遠，去到嘅雙腳嗰度。咁當你好專注懷疑你自己身體唔同嘅部位嗰種感覺，隨住時間一路掃落去嘅時候咧，你發覺你嘅注意已經游走咗，離開咗你腦入邊一啲煩擾啊、困擾嘅地方咧，做下做下咧，你發覺咦有舒緩作用喎，你嘅焦慮擔心咧都會減輕嘅。咁所以如果你嚟緊嘅生活咧有啲壓力或者瞓得唔好嘅話咧，成日做一做身體上面幫唔幫到你啊？好啦，咁啊，發生火災事件之後咧，我哋都覺得，哎呀，發生一啲災難啊，一啲危機，
點解會帶嚟咁大嘅影響呢？通常危機嘅出現咧，為我哋嚟講咧帶嚟好多困擾，因為呢啲經歷咧都係 unpredictable 嘅，啲嘢唔可以預測嘅，啲嘢係唔穩定嘅，令我哋冇安全感，令我哋覺得好無助啊！咁正正因為咁咧，令我哋覺得好彷徨咯，好辛苦咯，好多擔心啊！咁最近發生火災事件咧，你見到好多香港人咧，好多愛心，一方有難，八方支援。你睇到新聞咧，好多人話啊，香港人咧平時好冷漠，但係經歷一啲災難事故啊，其實好多香港人咧係好多愛心，好有慈悲心㗎。你見到好多人咧守望相助啦，互相關懷，有啲有錢出錢，有力出力去捐助物資去籌款，亦都見到好多好感人嘅故事，有好多唔同嘅人係自發去幫手做義工嘅喎，有啲少數族裔嘅人啦，有學生，有老人家。有啲住得好遠嘅市民啊，住喺屯門、元朗、馬鞍山，特登走去大埔咧，去幫手做義工。咁啊，啲陌生人唔識噶，互相去擁抱，互相去支持。咁你見到咧，好多香港人咧，面對災難嘅事故嘅時候咧，係佢份慈悲心，令到大家咧都有一份療愈嘅作用。咁慈悲點樣帶嚟療愈咧？啲研究發現咧，就係當我哋面對災難事故嘅時候咧，我哋周圍身邊人咧有一份慈悲嘅咧，係令到啲災民咧覺得冇咁孤立、冇咁無助嘅，亦都提升佢哋嘅安全感。同埋當個社區咧面對啲災難事故咧，一齊去集體做一啲嘢，去守望相助，幫助周圍身邊人咧，我哋嘅聯繫感咧又強啲嘅喎。呢樣嘢咧可以減輕啲災民創傷後嘅壓力啦、焦慮同埋抑鬱嘅狀況嘅。咁就話正正因為我哋好有慈悲嘅心啦，幫周圍身邊嘅人。當你幫人嘅時候咧，你個 sense of control，你嘅掌控感咧又提升咗嘅喎。你個人咧嘅心理健康咧都係好啲嘅。咁所以當你發生一啲 crisis 啊、啲災難，佢哋好無助啊。就調翻轉，當我哋齊心一齊做啲嘢幫人咧，我又提升翻自己嘅能力感咧，我哋嘅心理健康咧又係好啲嘅。咁有句説話好靚啦，When I is replaced with we, illness becomes wellness。咁啊，面對一啲逆境困難，當我哋周圍身邊人咧有其他人一齊陪伴，I 變到 we，illness 都成為一個 wellness。不過咧，我哋對周圍身邊人咧有一份慈悲嘅心咧係非常之重要，但唔好忘記喎，過度嘅慈悲咧對周圍身邊人咧好關懷。過度咗，我哋有時機會咧會經歷係叫 compassion fatigue 慈悲嘅疲憊啊。咁啊，當我哋過度關心周圍身邊嘅苦難，亦都忘記咗照顧自己咧，我哋好容易變得麻木啊，覺得好攰啊，覺得好無助啊。咁呢個時候咧，更加要提醒自己，照顧周圍身邊嘅人之餘咧，值得照顧自己，對自己都要 self compassion。咁啊，如果你有搭過飛機嘅話咧，通常都喺飛機起飛之前咧，都有個 announcement 就係話啊，如果發生事故嘅機上面咧會放出啲氧氣罩，咁氧氣罩跌落嚟嘅時候咧，邊個大先咧？你要記住喎，唔係俾你周圍身邊隔離你嘅屋企人、小朋友，係自己大先啊！點解咁重要啊？呢個唔係自私嘅行為啊，因為發生一啲危險嘅狀況咧，你先照顧好自己，先有能力咧照顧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咯。咁我哋幫助其他人都係㗎，記住唔好忘記咗自己嘅需要都好重要嘅。咁啊，心理學咧有一個 concept 就叫做 self-compassion 自我關懷。咁啊，有三個好重要嘅 components 㗎。邊三樣嘢咧？你或者對自己關懷嘅時候咧，有三樣嘢你要記住啊。第一就係你要好覺察自己嘅經歷，你可唔可以帶住一個唔批判嘅心，唔壓抑住去接納自己內心周遭嘅經歷。而第二樣嘢咧就係理解自己，我都有自己嘅局限㗎，但係唔係就係你自己係咁喎，其實所有嘅人都有自己嘅局限。當你發覺自己做得唔好嘅時候咧，可唔可以帶住一份接納嘅心，冇批判自己咧？而第三咧就係善待自己，你可唔可以鼓勵翻自己，以慈愛嘅心咧去看待自己，好似一個最好嘅朋友，
點樣去鼓勵翻自己。咁點樣培養 self-compassion 自我關懷咧？咁啊，慢慢講到喎。第一個咧就係話靜觀當下，你可唔可以接納一啲經歷發生咗啦？你嘅經歷、你嘅感受，可唔可以帶住一個唔批判、接納呢啲經歷咧？咁啊，關於情緒方面啦，你話要接納，我想問大家咧，有冇啲咩情緒你覺得比較難接受㗎？或者有冇啲咩情緒咧，有時你都會隱藏住嘅？點解嘅？試下靜一靜諗一諗啊！有啲而且確係真嘅喎，有啲情緒咧，我係會比較容易啲接受嘅；有啲情緒咧，一出現咗咧，我係難以啟齒嘅，甚至乎咧，我想收埋啊，唔想面對嘅。你對自己認唔認識啊？有啲咩情緒你覺得自己特別難去面對嘅咧？以下呢啲情緒，你覺得陌唔陌生咧？你覺得容唔容易接受呢啲情緒啊？有啲人咧覺得自己唔可以有憤怒㗎，因為咧覺得自己係一個好人嚟嘅，唔應該容易嬲嘅。對佢嚟講咧，憤怒係一個好難接受嘅情緒咯。有啲人係好怕面對哀傷啊，因為覺得自己好軟弱、好無助啊，唔想面對哀傷。有啲人就係恐懼啦 （fear），因為覺得自己處理唔到啊，冧晒啊，好驚自己咧唔受控制，所以咧係好怕面對恐懼嘅。有啲人覺得羞愧啦、罪疚感啦。當你羞愧嘅時候咧，想搵窿捐都捐唔切，何況話要面對佢咧？妒忌啦、脆弱等等。咁點解我哋會逃避自己嘅感受咧？可能我哋自己內心有個諗法就係呢啲感覺咧係唔應該存在㗎，太過破壞性啦。同埋當呢啲感覺咧太過強烈嘅話咧，你擔心自己失控啊。咁我想問大家啦喎，你知唔知有個調查發現咧，全世界最多人講嘅大話係咩嘢啊？我相信呢個大話咧，我哋大多數人都曾經講過㗎。而你試下估下呢個大話係咩情況之下，我哋會特別容易講嘅？就係當你有困難、有問題嘅時候，你嘅朋友問候你，Are you OK？通常我哋嘅反應咧就係我冇事啊，我 OK 啊。咁啊有啲調查發現咧就係I'm fine 呢句説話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嘅大話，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咁啊，我哋要學識接受自己嘅情緒啦，情緒冇啱與唔啱嘅，我哋先會判斷一個人嘅行為，但係感受佢自己自然而生，我哋唔需要判斷嘅，反而去認識、去接納更加緊要嘅。呢句説話咧好靚啊，叫咩咧？就係 What you cannot feel cannot be healed。如果你唔能夠容讓自己去感受自己嘅感受嘅話咧，就好難得到療愈啦。咁我記得好多年前咧，做一個靜觀訓練8個星期。咁啊，有個學生佢分享得好好啊。佢話8個禮拜呢個靜觀訓練，為我最大嘅得着咧就多咗 self-acceptance。佢話以前咧，當我啲朋友咧講起哥哥嘅時候咧，佢就會崩潰，冧到不得了。點解咧？因為哥哥咧幾年前咧交通意外過身，佢覺得自己一手造成㗎。所以當任何人講起哥哥嘅時候咧，佢就好艱難，就會崩潰，冧得好緊要。但好奇怪，當我做咗8個星期靜觀訓練之後咧，我能夠帶住一個唔批判嘅心去睇翻自己嘅經歷，我能夠接受自己嘅感受咧。佢話我多咗份 self-compassion，多份 acceptance 咧。當周圍身邊人再講哥哥嘅時候咧，佢再冇喊，冇再崩潰啦。咁好多年前咧，有一本書好出名㗎，都有個經典。個書名咧就叫 I'm OK, You Are OK。咁啊，嗰個年代咧，好多時候講話我哋要提升我哋嘅 self-esteem 自尊感。咁當時咧喺美國咧有個自尊感行動，好多人咧就點樣提升我哋自尊感啊？去講啲正面嘅説話啊，鼓勵翻自己。咁呢本書做咗之後咧，有一個大師佢話呢本書都好有意思，我想改一改。我覺得呢個書名咧更加有意思。
你估下呢個大師點樣改呢個書名？I'm OK, you are OK。而呢個大師咧，可能大家都可能聽過呢個名啦，一個好出名嘅一個醫生，佢離開咗啦。佢係研究死亡嘅一個 pioneer，佢個名咧就叫 Elizabeth Kubler-Ross。佢話：我想改呢個書名啊，個書名就叫做 I'm not okay, you are not okay, but that's okay。咁你見到啊，改咗幾個字，個層次都唔同咗啦。就算我唔 OK，都係 OK 㗎。我哋可唔可以接納自己唔 OK 嘅時候咧？咁啊，同大家做一個練習咯喎。如果你方便嘅話咧，你附近有塊鏡嘅話咧，你試下攞塊鏡出嚟望一望自己個樣啦。或者你附近冇鏡都唔緊要嘅，你試下用你嘅手機打開個 camera，然後將個 camera 咧變個 selfie。我哋做一個大概分零兩分鐘嘅練習啊。當你準備好嘅時候咧，試下望一望塊鏡，你嘅手機，你嘅樣。試下俾自己靜一靜1分鐘先，望一望呢一刻你嘅樣，你會特別留意邊一部分啊？你會留意你嘅頭髮、你隻眼、你個鼻、你嘅嘴。試下懷疑下自己呢一刻望到自己個樣嘅時候咧，你會特別留意邊一部分？然後試下俾自己以下靜落嚟嘅時間咧，好靜咁樣望住塊鏡，望到自己個樣，睇下你自己內心會浮現啲咩說話。係關於自己嘅。當你去望嘅時候咧，純粹好似一個旁觀者，試下帶住好奇心聽一聽。當你靜落嚟嘅時候，你會講啲咩說話？關於自己嘅。好啦，而家咧，大家可以將你嘅鏡拎開，亦都將你嘅手提電話咧個 camera 閂開咯。我想問大家，頭先分零兩分鐘，短短嘅時間咧，你留意自己嘅樣咧，係邊部分開始先嘅？係你嘅頭髮、你嘅眼、你嘅皮膚。當你靜落嚟嘅時候咧，除咗留意你自己嘅樣嘅時候咧，你有冇留意自己可能聽到自己唔同嘅內在嘅批判嘅聲音咧？可能會怪責自己，哎呀，點解我啲頭髮咧咁亂嘅？可能你不經意咧隻手喐喐，幫自己頭髮打理下啦。有啲人會懷疑自己，我白頭髮多咗啊。可能會懷疑自己，點解我隻眼咁細，眼袋咁深嘅？又或者覺得自己，哎呀，啲魚尾紋、啲皺紋多咗啊，啲皮膚咁乾嘅。我相信咧頭先講嘅觀察咧，可能好多嘅時候你都會咁樣批判自己嘅喎。咁我想講咧，呢個練習咧係我個朋友佢有一次喺網上面分享，佢做完之後咧覺得哇好大嘅震撼。佢話我聽咗分零兩分鐘咋，我不斷睇自己嘅樣，就不斷睇自己逐樣逐樣數自己唔滿意嘅地方，自己嘅魚尾紋啊、皺紋啊、隻眼啊、皮膚等等。然後跟住就發覺，我真係靜一靜分零兩分鐘，我對自己咁多批判，咁我平時每日嘅生活。我自己內心有幾多批判嘅聲音，我係怪責緊自己，自己唔知㗎。咁我想問大家喎，你對自己內心嘅批判聲音，你熟唔熟悉啊？你想點知道認識自己嘅內心嘅 inner critic 一啲批判嘅聲音咧？好簡單㗎咋。當你生活當中咧做得唔好嘅時候咧，你會同自己講啲咩嘢啊？我都係一個點樣嘅人啊？我都係冇用㗎啦，我都係蠢㗎啦。你會同自己講啲咩說話？有啲咩說話你會怪責自己咧？咁啊，我知道發生火災事故咧，其實好多人咧都好有愛心㗎。不過咧，硬係覺得自己我做得唔夠好咯，
我係咪應該做多啲啊？我係咪太遲幫手啊？我係咪太過自私？其實我係咪應該減少自己瞓覺休息嘅時間，去幫多啲災民呢？你發覺咧，當我哋去關心周圍身邊嘅人咧，原來不知不覺咧，對自己有啲苛刻嘅批判説話咧，都出現咗都未定嘅喎。咁頭先當我哋講 self-compassion 嘅時候咧，我哋要記住啊，接納自己，我哋嘅感受，我哋嘅經歷，帶住唔批判嘅心。點解咁重要啊？因為我哋所有嘅人咧都有自己嘅脆弱咯。我哋冇一個人咧係完美㗎，我哋每個人咧都會犯錯嘅。我哋每個人咧都有自己嘅局限，我哋都有自己辛苦嘅經歷。我哋每個人咧都希望被明白，都希望被愛錫嘅。所以當你遇到困難，當你自己內心咧有個 inner critic 有批判自己啦，你可以好平靜咁同自己講話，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困難，唔係淨係我係咁噶。我哋冇一個人咧都係完美嘅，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局限。當你明白咁樣嘅時候咧，你可能更加容易放翻輕自己一啲罪過感，等自己冇咁孤單。呢幅圖你見到啲咩嘢啊？你見到平時出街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好多唔同嘅人，但係每個人背後都有自己嘅艱難，佢嘅經歷。有啲人可能失業緊，有啲人可能面對緊哀傷，有啲人係經濟困難等等。都可以明白就係，其實我哋同周圍身邊嘅人個個都一樣，都有自己嘅困難嘅時候啊。我哋冇一個人係完美嘅。當你明白咗嘅時候咧，可能會對自己多份體諒，亦都會對周圍身邊嘅人咧多份明白。咁啊，第三個咯喎，頭先講 self-compassion 有三樣嘢，第一就係點樣能夠接納自己啦，覺察自己嘅感受。而第二樣嘢咧就係明白所有嘅人咧同我一樣都面對艱難，我哋都唔完美嘅。而第三個好重要咧就係我知道咗啦，我點樣去 support 翻自己，去善待自己。咁啊，頭先我講咧話，我個朋友咧，佢做完嗰個鏡子練習嗰個 mirror meditation，佢又發覺自己啊，原來我自己對自己平時係咁多苛刻嘅説話，我自己冇懷疑到嘅。佢自己都反思翻，點解自己會咁嘅咧？原來同我哋嘅自己嘅成長經歷，我都有影響嘅喎。咁佢嘅反思就係話咧，佢由細到大咧，佢嘅爸爸媽媽都教導佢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做人唔可以自私㗎，你想人哋點樣對你，你先咁樣對人啦。咁啊，當佢做完一個 mirror meditation 之後咧，佢有個新嘅體會，佢學識一樣嘢，佢話今日開始我要學識，你想人哋點樣對你，你先點樣對你自己啦。咁啊，呢句説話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喎。你自己平時對人咁好，你有冇用翻咁樣嘅態度去看待你自己啊？咁我想問大家咯，你生命當中咧最好嘅朋友係邊一個啊？你試下腦海度出現翻呢個好朋友嘅樣貌啊！你會點樣形容呢個最好嘅朋友咧？呢個朋友點樣看待你噶？咁嚟緊咧，想同大家做一個練習喎，都關於你嘅好朋友有關嘅。大家試下諗一諗，你生命當中一個最好嘅朋友，你會諗起邊一個？你會點樣形容呢個最好嘅朋友咧？好啦，咁啊，大家如果覺得適合嘅咧，可以慢慢合埋雙眼，我哋一齊做一個意象練習啊！咁啊，開始嘅時候咧，試下慢慢合埋雙眼，身體放鬆嘅位置，你自己留意自己呢一刻我哋嘅呼吸，試下感受下一吸一呼。開始嘅時候咧，我想邀請大家試下諗翻生活當中最近一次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嘅經歷。最近有冇試過啲經歷咧？
亦都怪責自己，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㗎。當時發生呢個經歷嘅時候咧，你同自己講過啲咩説話？可能有啲苛刻嘅説話，怪責自己嘅説話。試下感受下，當你聽到自己怪責自己啊，一啲比較苛刻嘅説話，你嘅身體有啲咩反應啊？你自己有啲咩感受咧？當你自己做得唔好，自己怪責自己，然後咧試下慢慢調翻轉諗咯喎。如果呢件事情唔係發生喺你身上邊，而係你最好朋友身上邊，你會同佢講啲咩説話？我相信咧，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會帶住一份慈悲嘅心，一份慈愛去鼓勵翻你最好嘅朋友。當佢做得唔完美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安慰鼓勵翻佢嘅。你會講啲咩説話咧？然後翻嚟，你可唔可以用翻同樣嘅説話，以最好嘅朋友去看待翻自己？係啊，我曾經做過啲唔好嘅事情，我覺得自己不足，做得唔好嘅，嘗試放低你對自己嘅批判，用最好朋友嘅態度去鼓勵翻自己啊！淨係帶住一份友善、一份慈愛嘅心咧，去鼓勵翻自己。係啊，雖然我係唔完美嘅，雖然我做錯嘅，但係我能夠學習嘅，我能夠成長嘅。雖然我行嘅步伐係慢嘅，但係我行嘅方向係正確嘅。成日鼓勵翻自己，亦都提醒翻自己，我哋每個人都有局限㗎。喺我哋有限嘅資源之下，有限嘅環境，我哋做啲事情唔夠完美，it is okay。然後如果你覺得合適嘅話咧，可以試下跟我做一個動作喎，就係將兩隻手咧合埋。今日天氣好凍喎，你試下咧，雙手咧合埋嘅時候咧，喺度摩擦，好似以前嘅古代嘅人鑽木取火，兩隻手合埋之後咧，慢慢摩擦，直至到感受到呢一份溫暖。當你感受到溫暖嘅時候咧，試下將雙手擺塊面嗰度啊，喺個面額嗰度感受下嗰份溫暖，然後再次咧雙手合埋，我又再合埋之後咧，再摩擦，直至到咧我哋嘅雙掌都感受到嗰份溫暖嘅感覺。今次咧試下將呢個雙手擺喺你嘅胸口嗰度啊，試下感受下咧，可以照顧自己，感受下雙手接觸你嘅胸口嘅感覺，好似關懷自己，去擁抱自己嘅感覺，唔需要批判嘅，純粹感受下呢一刻啊，好似一個好好嘅朋友，佢點樣支持我、關懷我，然後慢慢雙手咧放喺一個舒服嘅位置，放喺大髀度，再次聽聽自己嘅呼吸，試下感受下，當我對自己有一份慈愛嘅心，好似最好嘅朋友看待自己，就算做得唔好，都係可以嘅。你要記住咧，你一生人入邊咧，對你最忠誠嘅朋友係邊一個啊？其實唔係你周圍身邊嘅人啊，就係你自己同埋你嘅呼吸。當我嚟到呢個世界嘅時候咧，呱呱落地，我哋嘅呼吸陪住我哋。當我哋將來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咧，我哋嘅呼吸離開咗，佢哋都離開呢個世界。所以我哋嘅呼吸
都係我哋最忠誠嘅朋友喎。而家試下俾自己感受下呢一刻我哋嘅一吸一呼，去感受下能夠一吸一呼呢個我哋嘅老朋友，平時我哋好忽略嘅朋友，試下將你嘅注意俾一俾佢啊，關心下我哋嘅呼吸，吸氣，呼氣。呢個練習咧就嚟完結啦。你覺得適合嘅話咧，可以慢慢張開雙眼，翻嚟呢一刻。咁啊，同頭先大家咧做一個好簡單嘅練習咧，就係一個 self-compassion 嘅練習。咁啊，頭先個一部分咧就係叫大家咧身體接觸，雙手合埋嘅時候摩擦下，攬一攬自己，觸碰自己嘅面啊，個感覺係點嘅？咁啊，啲研究發現咧，原來我哋身體接觸咧，我哋嘅腦咧會放出一啲開心荷爾蒙 oxytocin 嘅喎。咁啊，我哋身體會幾時放出 oxytocin 咧？就係細個嘅時候咧，BB 你媽媽抱住你嘅時候咧，我哋嘅腦咧係會放出開心荷爾蒙催產素嘅喎。當啲 BB 咧感受到呢個催產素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好安全，會覺得好安穩嘅，會多份正面嘅感受嘅。咁啊，好多年前咧喺歐洲咧發生疫情啊，咁啊當時啲醫院啊、護老院啊好多地方咧立咗例，唔係立咗例啦，個規矩就係叫啲護士咧唔好抱啲 BB 啊，因為擔心咧啲大人咧啲病毒咧傳染俾小朋友啲 BB 嗰度啊。咁好奇怪咧，就係當時疫情發生咧，好多間醫院咧啲 BB 嘅死亡率都好高。唯獨有一間 BB 嘅照顧嘅地方咧，死亡率特別低嘅。咁個護士真係好奇怪啦，點解偏偏我哋呢個醫院咧啲 BB 出生率咁高，死亡率咁低嘅咧？咁有一晚咧，佢靜雞雞成日觀察下，究竟我哋間醫院有咩特別咧？點知佢發現醫院咧嚟咗個新嘅護士啊！咁呢個護士咧夜晚黑見到周圍身邊冇人咧，佢靜雞雞咧見到 BB 喊，佢唔忍心啊！將個 BB 咧逐個逐個抱起，直到 BB 咧安穩啦、安全啦，唔再喊啦，放翻落嚟張床嗰度。咁我一個一個咁樣照顧，咁後尾發現就係呢個護士令到呢間醫院嘅 BB 咧個出生率、死亡率係咁低，改善咗好多。咁啊，啲研究都發現都係真嘅喎。身體接觸咧，令我哋身體放出啲開心荷爾蒙，對我哋嘅身體、心理咧都有好嘅影響嘅。咁啊，最尾咧，想同大家咧介紹多個練習，叫做慈心收集。呢個練習咧比較特別啲㗎，但係咧通過你嘅呼吸咧，送上祝福俾周圍身邊嘅人。但係咧你要記住喎，第一個祝福嘅人咧係邊個咧？係你自己先。由慢慢咧將你嘅祝福一份心意咧去送俾你親愛嘅人，然後將你嘅心咧擴展開去，可能同我哋嘅關係唔係特別 close 一個陌生人。甚至乎同你生活當中咧相處有困難嘅人，然後最尾咧將你嗰份祝福送俾呢個世界、呢個社會有需要嘅人。咁啊，啲研究發現咧，做呢個慈心收集有咩好處啊？咁研究發現咧，做得多咧，人嗰個連結感咧係特別強嘅喎，幫我哋減輕我哋嘅壓力啦。你對自己嘅批判咧都係少啲㗎。咁就算患上有啲創傷後遺症咧，做咗慈心收集咧，都能夠幫你減輕我哋嘅症狀嘅。同埋我哋個腦咧有一個部分係負責情緒調節嘅喎，嗰部分咧嗰啲灰質層咧 （grey area）、grey matter 咧係會多啲嘅喎，而呢樣嘢咧令我哋嘅情緒更加平穩啲嘅。咁同埋做得慈心收集得多嘅人咧，我哋更加願意、更加積極咧去幫助周圍身邊嘅人，更加多 compassion 嘅。咁我記得好多年前咧，應該係2011年啦。咁啊，日本東北發生大地震啊。咁當時咧喺一間學校度咧，同啲學生做。咁我啲學生咧，佢話咧，當發生大地震咧，我覺得自己咩都做唔到啊。見到啲日本災民好慘啊，又有輻射，佢哋無家可歸。我作為一個學生，一個初中生，咩都做唔到啊。咁當時咧，我哋一齊咧做一個慈心收集，用我哋嘅呼吸咧。
送上周圍身邊嘅人一份祝福。咁特別為日本嘅災民祈禱啦。我記得當時個 image 咧就係我哋藉住我哋嘅呼吸咧送上俾日本嘅災民，希望啲雨水落嚟嘅時候咧，啲輻射係冇咗嘅，希望當地嘅居民咧能夠早日重建家園。咁做完呢個慈心收集之後咧，好多學生都話：我唔知點解咧，我做呢個練習之後咧，我覺得我自己做咗啲嘢幫到佢哋啊，我個心平安咗啊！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就係喺大埔火災發生事故之後咧，可能有啲人覺得，哎呀，因為有啲環境個局限咧，我唔做到啲咩嘢啊。可能你啲親戚朋友移民咗外國，佢發覺，哎呀，香港發生呢個災難咧，我想做啲嘢做唔到啊。咁啊，或者啲學生啱啱12月咧考試，咁我喺學校服務嘅時候咧，都有啲學生話發生大埔事件咧，我唔可以去到現場幫手啊，覺得自己好無奈啊。我想講咧，慈心收集咧，都係一個好嘅練習咧，幫我哋，就算我哋有環境局限，唔能夠直接去到現場幫啲災民都好啦。我哋做一個慈心收集咧，都可能令到我哋嘅心咧安穩落嚟嘅，令到我哋覺得，就算實質嘅嘢未必做到，第一份心意、一份祝福咧，都係好噶。咁不如我哋一齊呢一刻，我哋一齊做一做呢個練習啊！呢個練習咧好簡單噶咋。就係通過你嘅呼吸送上俾周圍身邊嘅人。如果你覺得適合嘅話咧，可以慢慢合埋雙眼，試下留意下呢一刻我哋嘅呼吸，一吸一呼。吸氣嘅時候咧，想像喺大自然嘅環境咧，吸入新鮮嘅空氣。呼氣嘅時候咧，送上祝福俾自己。平時生活我哋都好勞碌，或者發生火災事故嘅時候咧，我哋都做咗好多嘢關懷身邊，周圍身邊嘅人。你可唔可以用呢份愛心咧對待自己，祝福自己咧？都願自己生活都係幸福，都係快樂嘅。都願自己身體健康，一吸一呼。然後慢慢將個注意力咧，試下去到你生活當中一個你好心愛嘅人，你好關愛嘅人，你會諗起邊個咧？試下藉住呼吸咧，送上祝福俾呢個你好心愛嘅人，可能你嘅屋企人、你嘅好朋友，都希望佢生活都係順利嘅，希望佢身體都係健康，都係幸福。然後慢慢將你嘅心咧擴展開去，試下諗下最近生活當中有邊個人可能同你嘅關係唔係特別緊密嘅，可能今日出門口一個看更伯伯，或者搭車嘅時候咧一個乘客，你可以藉住呼吸都送上祝福俾佢，都願佢生活都係平安，希望佢生活咧都係幸福快樂嘅。如果你願意嘅話咧，試下將你個心再擴展開去啊！生活當中有冇啲咩人你覺得同佢相處有困難嘅？好多時我哋會做啲嘢傷害到其他人，可能有內心咧都係唔平安，都係唔開心，所以忽略咗其他人嘅感受，佢哋嘅需要。如果你願意嘅話咧，借住你嘅呼吸，都送上祝福俾呢個人啦，都願佢內心平安嘅。然後慢慢將你個心咧擴展開去，
最近大埔發生火災事故，好多人都流離失所，我哋都藉住我哋嘅呼吸去祝福呢啲居民，特別面對緊親人離開、面對哀傷嘅災民，亦都包括外籍嘅女傭，佢哋嘅家人喺遠處，都藉住我哋衷心嘅祝福，希望佢哋內心得到安慰，得到平安。淨係俾自己靜一靜，感受下，當你內心咧祝福完自己，祝福周圍身邊所有嘅人嘅時候，你嘅心呢一刻有啲咩感覺？聽一聽以下個故事啊！好耐以前喺猶太教有個教士，有個師傅同佢學生講：我哋每一日黎明時分咧，去特別去祈禱啊！點解啊？因為呢一刻係最神聖㗎，喺呢一刻光明就會嚟到，黑暗就會消失。咁師傅就問啲徒弟啦：你知唔知呢一刻係幾時啊？咁大家靜一靜之後，有個徒弟就話啦：我知師傅，就係當我望到遠處對面嗰座山上面，我能夠分辨到邊啲係綿羊，邊啲係山羊。呢一刻黎明已經到啦。師傅搖搖頭話：唔係啊。另一個學生就話啦：師傅，我知道啊，就係當我遠處望去對面山上面，我能夠分辨到邊啲係無花果樹，邊啲係橄欖樹。呢一刻黎明咪已經到咯。師傅聽完之後都話唔係啊，大家都靜一靜落嚟，諗唔到答案。最尾師傅同佢講：當你打開雙眼望下你周圍身邊嘅人，你發現佢哋每一個都係你嘅兄弟、你嘅姊妹。呢一刻黎明已經到啦，黑暗已經離開，光明已經來臨啦。大家覺得適合嘅咧，可以慢慢張開雙眼，翻嚟呢一刻。咁今日咧呢個網上嘅講座咧完結啦，希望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啲唔同嘅方法去處理我哋自己嘅內心一啲壓力嘅反應。希望今日嘅講座咧能夠為大家帶嚟一份平安，一份希望嘅。多謝晒大家出席今日呢個講座。